噔噔噔噔，開1、2、3開。有3碟餸啦，有鹹蛋蒸水蛋啦，呢個鹹蛋黃你見一點點咧，嗰啲鹹蛋黃嚟嘅，所以咧已經唔使落味噶啦。鹹蛋蒸水蛋啊，雞蛋啊，咁跟住就落啲蔥花喺面就得啦，即係咩醬汁都唔使撈啊，咁幾好啊。整烚下啲淥下啲油菜心啦，2碟餸咯喎。咁咧仲有啲乜嘢咧？就有呢個啦，哇！呢個正啊，有雞肉啦、雞柳啦切條雞柳啦，咁就有洋葱啦，有紅蘿蔔啦，有呢啲係筍啦，呢個係切幼條咁樣嘅，好正。咁咧就有3碟餸啦，有菜有蛋白質嗱，蛋白質喺呢度。蛋白質喺呢度，呢啲雞柳啊，咁有菜啦，菜又有1、2、3唔同類型嘅菜啦，又有油菜心啦，仲有啲蔥花嘅，咁呢度鹹蛋黃啊，係整鹹蛋蒸水蛋，非常之正嘅一餐啊，有3碟餸啊，好好味啊！咁咧叮翻熱佢就食得，好入啦。